好似好難得可以咁齊人，好似一齊去旅行咁樣樣。係啊，即係12個，仲要公司同事一齊可以去晒幾多大洲幾多大洋啊？5大洲6大洋9大洋。有地球啦，去咗地球好多地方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我最難忘。我睇去咗第一次真係去睇日出啊！唔係日出，日食嘅黐線。我同阿虎啊，我捉咗阿虎去睇嗰個唔知幾多年嘅。喺邊度睇日食啊？你哋？嗰度係邊度嚟㗎？嗰度係邊度嚟㗎？你哋真係有去過睇日食？美國嚟嘅，美國嚟嘅。哦。又係話嘅唔知幾多年啦，得1月嗰啲嚟嘅。係，哇好正喎咁樣真係。然後當地人咧見到我哋兩個喺度睇嘅時候咧，喺度話真係俾副係其實要用眼鏡睇嘅。我哋諗住用眼睇，就咁望上去啊，諗住好辛苦喎。但係有善心人士俾咗副眼鏡睇一睇咁樣。係。呢個係邊個個嘴？3、2、1，舉手。Anson Lo 講埋㗎。好似係 Stanley 最耐。係啦，Anson 搶答嗰啲 AK，你肯定都望清楚啲。AK 整一次嚟睇下先。Anson Lo。好似真係我。好似真係你喎。佢哋睇唔睇到㗎？我哋偉大嘅。佢睇到。後邊太大個波呢個。OK。3分2。呢個都係邊個啊 ？AK。係 AK 係咪？我睇下係咪 AK 先。係啊，冇錯係 AK 嘅。1舉手。陳卓賢嘅。點解係陳卓賢嘅咧？手指公仔就係夠長咯，啲手指夠長，好長。啲人有冇攞隻手出嚟望啊？指腳。唔係，你係手指公大。冇咁幼㗎。嗰隻手嚟，哇！啲指甲幾靚喎。阿 J 先嘅頭先。阿 J 嚟嘅，係咪阿 J 嚟嘅咧？梗係啦。指甲喎。咩指嚟？嗰啲指甲咩事？睇下答案先。哇！公嚟咁流嗰啲指甲。嗰啲好細嘅阿 J 嚟嘅。流嘅尾指。哇！公嚟流尾指嘅。咩嘢流尾指啊？啲鼻屎啊！黐線，反光㗎嘛？反光，白色嘅尾指，就係啲光嘅白色。點解你個手指有黑色嘅？你哋討論手指都可以討論咁耐嘅，我講緊。呢個係邊個個嘴？我俾個好簡單嘅 tips 大家，仲有邊一個係未喺個銀幕度出現過 ？Tiger 咯，放低手啊！準備3、2、1，舉手。Tiger，好似係 Stan 有用你嘅呢個係。不過 Elton 隻手指靚啲，明得，所以 Elton。我哋3個都覺得係 Tiger 嘅。係啊，係睇下係咪 Tiger 先。Tiger。真勁喎呢張，真係好靚仔嘅。呢個係咩嚟嘅？但係呢個姜濤啦，呢個嗱，係啊，呢個我嚟㗎。我唔係啊，我着長褸㗎。呢個我嚟嘅，我係呢個。呢個咧係阿 Anson Lo 嚟嘅。喂，我哋企翻咪得咯，你自己企翻咪得咯。企翻邊個答咧咁？咪得咯。我喺度應該。呢個人做緊咩啊？點解會有咁嘅？好，大家試下企翻個位啦。企翻咩衫？即係3個位啫嘛。係啊。你喺呢？我蹦啊。蹦喺呢邊咯。喺呢度啊。我最後喎。呢個係喎，咁一定係呢個位啊。最後嗰個啊。最後啊。好啦，我作為 FM 咧，俾少少貼士大家啦。呢度，唔好意思，係呢度。睇下先。OK。好，我哋咧準備可以開始演唱啦！嚟燈光暗3、2、1 ，Action！ 係啱嘅呢個企位。呢題我覺得咧係12字呢一齊答出嚟嘅，所以大家咧都可以落加1啦。呢個係團隊嘅力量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呢個 team 嚟㗎嘛。呢個係咩歌 ？Rock Star 個名。好多次啦，老爸，翻嚟啦，老爸。
想同 fans 傾下。係咪都2年啦？差唔多個酒後完成咗。係咯，24年。係好開心嘅。因為真係我頂住啊！因為真係好難得可以喺香港開咗16場之餘，仲可以去世界各地見到唔同嘅鏡粉。因為好多譬如美加啊，或者一啲可能澳洲啊，好多英國啊嘅一啲移居咗嘅一啲市民，其實都好想見到我哋市民可以見到市民啦，地球人啦，係啦，咁就都好想見到我哋，咁就終於喺2年前有個機會可以去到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見到唔同嘅鏡粉，咁就今年年底就會準備我哋嘅演唱會啦。咁會唔會走埠就真係睇下大家反應啦。咁就希望可以再有機會可以除咗喺香港開演唱會之外，可以再去多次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，再見到唔同嘅鏡粉啦。係嚟緊個 show 啦，大家有冇啲乜嘢係已經 plan 緊？哇！我好想試下做，可以透露一下咁樣樣。唱歌或者跳舞啊！變魔術，你知唔知台下面啱啱有人同我講，當咩一定會話唱歌跳舞？冇錯，啱啱表演佢嗰個咯。我先有就係有啊，就係我真係會中意我哋。你而家跳一次先啦。攞咩病喎？今日我大佬病啊，唔好搞佢啦！唔好搞佢啦！想睇嘅話就去睇舞台劇。冇錯，穩陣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做個簡單嘅 Q&A 啊，等啲 fans 睇下啲咩説話想同你哋講下咁樣啊。好。會唔會諗住俾多啲驚喜我哋，例如表演啲特別嘅即係唔好咁密實啦，着得比較開放啲啊，俾多啲驚喜啊！係啊，開放啲啊，表演啲特別嘅平時冇表演開嘅表演啊，咁樣咧。咁我諗特別嘅話就係我要着翻衫，你哋就應該咁啦。最特別嘅3個已經企咗喺中間，所以佢哋3個應該會做一個 part。其他唔關我哋事啦，先其實係佢無啦啦分配唔關我事喎，真係都關事特別啦。冇嘈，我頂，你大家表演翻9展嘅大家幾個人一齊除衫着翻件衫。我唔可以代表佢哋講嘢。佢就係會攞吉他遮住個重要部位嘅啫。係咁啊，就係咁樣。好睇。好啦，大概係咁，係咯。佢頭先講嘅咧係不負責任嘅言論嚟嘅，大家笑一笑就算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到時先會再知嘅，概念嚟嘅啫。係啊，概念嚟嘅。我想問下，到下一次如果年尾真係會有團 con 嘅話，可唔可以係多啲你哋唔同一齊嘅小組 crossover 嘅合作？同埋我想可唔可以將你所有嘅團歌全部都唱一次？因為今次個 concert 好可惜。真係有好多好想聽嘅，聽唔到。例如咧，邊幾隻？邊幾隻想聽但係聽唔到啊 ？Boss 咯，係啊，少唱啊 Boss 咯。我最想唱《Beautiful Games》咯。其實破鏡都有啲掛住嘅，破鏡係有啲掛住嘅。係啊。真係要跳埋嗰隻舞啊！可圈可點啊！嗰隻嘢都，大家想聽嘅話，跳埋 band 啲出嚟。大概係咁。哎呀，你爭慢咗少少啊！我陣間俾多題你先。係首先我想大型示愛現場 ，Mirror 我愛你哋啊！多謝。咁同埋多謝係即係你哋咁多首歌入邊咧，全部都帶俾我哋好多嘅力量啦。令到我哋即係度過咗過去幾年，可能中間都有啲難關啊咁樣嘅。咁咧就我嘅問題就係、希望你哋咧嚟緊嘅團 con 開多啲，等我哋容易買到飛。好啊，祝福晒。佢哋喺嗰邊因為負責嗰啲，同嗰邊咁負責嗰啲。但係大家都聽到晒㗎啦。所以咧，我諗咧，盡人事咧，大家都想滿足晒所有 fans 嘅所有要求嘅。嗱，做咩？講啲乜嘢啊你？
可以繼續啦。我頭先我話俾嗰位女士講兩句嘅，我偏心嘅，係啦，因為佢舉咗手好耐㗎啦，對唔住，我係有少少偏心，但係俾你講兩句啦。Hello。我係咪要？我唔好啦，都係。Hello 你哋好，多謝，我追咗你哋6年啦已經。多謝你哋俾咗好多力量我哋啦，然後希望你哋可以12個手拖住手一齊行更遠嘅路啦。同埋我個問題就係都係希望嚟緊團可以有多啲 crossover，即係嚟揈少咗可以跳下士多啤梨嘅歌啊，跟住少咗可以跳下揈少咗嘅歌啊，跟住士多啤梨嗰組就可以rock 下唱下傅玉英啊咁樣，或者依人可以同 Elton 合作啊，但我想唱亂點。好啊，可以啊。都袋住咗。係。多謝。大型大型意見收集現場，冇問題。多謝。我將粒士多啤梨唱到芒果咁嘅位聽。我想問芒果係點樣樣？榴蓮。喂，到時再算啦。Tropical 嘅感覺可以係概念嚟嘅，概念呢個概念好好。好啦，到你好啊，我咧係純團粉嚟嘅，即係正確嚟講應該係你12個都係我嘅正主。多謝。雖然我冇辦法可以去晒所有嘅見面祭啊，或者 Party Garden 啊，因為錢嘅問題啦。你有嘅。但係謙虛啊，係咯。但係今次抽到真係非常幸運，我諗我希望唔會用晒一世嘅幸運。會啦，我哋呢啲好小事嘅，好易中嘅。佢講下笑嘅啫，其實都係。笑，大家都好叻㗎啦。所以我希望嚟緊仲有好多年，你哋都可以繼續陪我行落去，因為好多高低挫折都係你哋俾咗好多力量。喂，試下好感動啊！我真係好開心，見到你哋12個齊齊